你就係揸住一隻。OK，咁都係早晨。哇！但係我想講要對住鏡頭講嘢都幾撚有技巧嘅原來。你會 feel 到好似即係俾人監察住嘅感覺，即係自己監察自己嘅感覺咯，類似就係。我唔知啊。我覺得做呢啲嘢會開心過返工先咯。但係會預咗又係要捱咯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咁即係你可能會俾人屌，會俾人講，但係即係如果我當我係啊，我知啊，我明你講咩，就係當我即我有個樣喺度啊嘛。如果都係會俾人話、俾人屌、會成嘅話，咁咪用翻呢個方法去回應佢哋咯。我覺得冇問題啊。但係我點講咧？因為去到邊度都會有呢啲咁嘅閪人存在啊嘛。即係無論係你返咩工作，你點都會有是非講，點都係會有互相放飛劍嘅時候咯。但係我就係唔想，我就係唔想咁撚，即係人哋少人嘅時候，我又唔想自己少人埋一份咧。咁啊，選擇做呢樣嘢去回應翻啲少人咯。即係嗱，你喺背後放我飛劍，咁唔緊要啊。我咪依家拍片出嚟屌柒你哋咯，就係咁簡單咯。俾晒咁多人知道，哦，原來做地盤都有咁撚多閪人，唔係話屌你老味得女多嘅地方先會有是非講，原來地盤都好撚多是非講。嗰邊好似好多負能量喺度，即係明明全部都係一班大男人做嘢，即係個個都識做嘅，但係就會變咗做一個氣氛唔好咯。即係可能隨時你做錯咗啲乜嘢，人哋唔會即刻矯正你咯，而係會喺後邊同翻人講啊，呢條傻閪，屌你老母做咁撚耐都唔識做呢樣嘢，撚柒咯，就話呢啲嘢咯。所以我唔中意係啲人咁樣做人啊。即係好撚老實講，即係我返得地盤，即係啲人一係就結咗婚生個仔嘅啦，即係將心比己就係，喂，你都唔希望自己個仔女會喺學校上面有咁嘅待遇啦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唔公平㗎嘛。係啊，人在做天在看，即係等你屌你老母，等你俾天收咯。我知一定會人在做天在看，一定有報應，但係我哋唔會知佢幾時先得到個報應，我哋都唔會睇到佢有咩報應咯，就係好戇鳩，對住鏡頭鳩噏咯。我都係覺得好撚搞笑，要喺條街度拎住支嘢，自己喺度講嘢。唔係，我諗緊係因為你喺度，我先講到嘢啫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要對住鏡頭自己鳩噏嘅話，我會噏唔到啲乜出嚟喎，應該。咁你諗個辦法就係令到自己平常翻咯，係一個鬆弛嘅狀態底下，即係慢慢嚟咯，冇嘢話急啊，亦都冇嘢話要擔心啊，然之後所有嘢好順其自然咁樣嚟講，即係你喺條街度，其實好坦白講，呢兩個嚟嘅，呢條出撚咗名係冷漠城市嚟㗎啦，係咪先？ OK，咪即係咁講啦，咁你普通你又唔係啲咩大事，你又冇阻人，你又唔係無啦啦斷咗隻腳攤咗喺度，冇人理你喎，係嘛？都係做自己嘢啫，都啱嘅。